大家好啊，歡迎收睇靚房網頻道。咁 Mandy 而家身處嘅位置就喺特斯拉嘅深圳交付中心嘅位置，就做乜嘢呢？今日我提車啊，多謝我哋同事阿力溝咧送咗一扎花俾我，同我件衫仲好襯啊吓。呢個買車經歷都好特別啊。有一日就係上個星期咋，上個星期拍完金鷹半山花園，然後喺萬象匯試咗一下車。我當時試特斯拉嘅時候，我仲同佢講我話今日係我第一次睇電車，第一次試電車，然之後再去隔籬試埋個小米，跟住就 OK 啦，我就諗住揀特斯拉啦，跟住就叫我同事阿峰去同我去睇一睇，再確認翻我嘅選擇係冇錯嘅咁樣。跟住好搞笑啊！我同阿峰同我去試，好似試一個幾鐘頭就，然之後我就俾錢啦，然之後下午仲要去接另外一位客人睇樓。我好似我哋啲客人買樓咁快咁買車。呢架咧就係我買嘅特斯拉 Model Y。第一次開電車同埋揸電車啊，上個星期攞車好快。由買到今日提車係用咗啱好一個星期，今日係6月17號，係啦。咁我今日嚟到之後就係去咗個交付中心嘅位置啦，然後就係簽咗啲文件啦，下晝就係去辦車牌。靚唔靚啊？咁多位觀眾朋友，希望得到大家嘅祝福。而家咧，我哋就喺深中通道上面，頭先喺深圳處理晒啲嘢，揸車翻去中山啦。嗱，真係呢個買車可以話係用歷險記嚟形容，好快速度啊！11號嗰日買車，然後17號今日總共用咗6日時間，我就已經係攞到部車啦。咁特斯拉都好專業啦，同埋喺我俾訂嗰日咧，就已經係即刻拉咗個群，然之後咧就一步一步話俾我聽要點做咁樣。咁就今日都好順利吓，就辦咗個臨時牌啦。然後職員咧亦都同我哋講解咗點樣去開呢部車，點樣去操作呢個系統。咁同埋咧去咗進行車嘅檢測，同埋咧就係上牌。一日內咧就係搞掂晒啦。咁點解咧我哋會去到深圳去提車咧？因為去深圳提車就係多1000蚊嘅補貼，同埋咧去深圳提車速度更加快，6日做。係啊，咁啊好快脆啊。咁就係，講開又講啦。咁我買呢架車其實係我同事阿峰，話事話點解峰會坐喺我隔籬？因為我驚我自己喺深圳第一次開特斯拉開唔到返公司。Hello， 大家好，係我係阿峰，係啦。推介特斯拉嘅話，其實我早期都係自身都有諗過換車嘅，都有了解到電車。因為之前我哋即係做翻呢行嘛，成日都要走好多地方嘅，即係每一日都要行好多公里啦。身邊啲同事又話，哇，咁樣落嚟嘅話，個油費都好勁噶喎，幾時換電車啊？有咩品牌啊？大家會討論翻噶嘛，所以就有花心思去做個功課，去了解咗一下。即係點解會推介特斯拉呢？因為我本身係比較中意特斯拉嘅，我覺得即係電車嚟講，特斯拉係做得比較好嘅。都係最早期嘅一批車企嚟嘅，所以我自身係比較認可翻特斯拉嘅。咁即係比較認可啦，所以我係即係諗下，覺得上一次聽到阿 Mandy 話齋呢，上次揸住你台車又喺路邊死火啦，咁我諗下，其實 Mandy 一日都走好多地方噶喎，咁你換電車都會大啲噶喎，其實，咁我覺得即係自身嚟講，你同特斯拉嘅話，其實都比較啱嘅，因為我覺得特斯拉嘅話，佢會簡潔啲，冇咁多其他啲功能嘛，係。同你嚟講嘅話比較匹配，因為你好多時候啲車嘅功能你都唔去了解，唔去用嘅。即係假設翻小米啦，小米嘅話性價比就會高啲高啲嘅話，但係佢啲即係好多類型嘅功能，我真正我都未有時間去了解嗰啲好多啲花神嗰啲嘢，所以我更加即係覺得特斯拉會更加合適你。
所以我就推介翻俾你睇下。點知話你嗰一日應該嗰日係拍完樓盤吧？係拍完個樓盤，隔籬就係萬象匯啊嘛。然後嗰晚我就去咗試車，試咗特斯拉，又試咗小米，係啊，好搞笑噶。我試完特斯拉之後，阿特斯拉就叫我，你可以試埋隔籬嘅小米噶，對比下咁樣。係啊，其實我自己都係，因為我嘅預算去到20幾萬，咁我都係喺呢兩個品牌之間喺度斟酌緊嘅。但係如果架車我冇試過，我唔知道啱唔啱我啊嘛，咁樣。咁我當時睇咗。點解會最終揀特斯拉咧？係因為小米阿峰話齋太多功能唔係咁啱我係比較一個傳統嘅人嚟嘅吓，要太多嘢嘅話，我自己可能我用都用唔晒，或者我學唔識。咁另外咧，小米嘅蘇7咧嗰時係試佢個車會長好多，達到5米多啲。咁然之後前面咧仲有兩嚿嘢拱起身嘅，咁又對於我嚟講又唔啱啦，因為我原本係開寶馬而係開咗成8年嘅時間啦，前面咧都係望出去咧就係好乾淨，係好平整咁樣嘅一個視野啦吓。突然之間，如果部車太大咧，我係駕馭唔到嘅咁樣。咁我頭先阿峰亦都講到啦，嗱，上次我哋同事阿 Mandy 開住我架車咧，接住我哋業主去辦手續嘅時候，突然之間中途死火，嚇到我哋業主。咁跟住咧，我自己開車都試過幾次死火，弊啦。哇，咁容易壞嘅，咁樣我又驚個維修費高，因為寶馬車咧維修費係好高嘅，同埋我而家每個月嘅油費高達3000幾，哇，9個半多啲一升，然之後每一次加油都要500幾蚊，呢條數真係好襟計啊吓。咁同埋講起我部舊車咧，特斯拉亦都有個好好嘅地方，就係話佢可以幫我置換我架車。咁我架車咧置換俾佢哋嘅第三方咧，就係置換咗幾多錢咧？哇，我都冇諗到佢個價錢會咁低嘅，20,666蚊，係啦。咁啊置換我架舊車吓，咁就我就唔使煩我架舊車要點處理啊嘛。咁呢方面亦都係方便到我哋用家，就係啦，可以更加好咁樣開車。真係阿峰，你而家開佢部車感覺點啊？好好啊！我都係即係聽我身邊嘅朋友嘛，我有幾個朋友佢以前係相對於係比較傳統啲嘅思想嘅，中意油車唔中意電車，包括翻我自己都係嘅。所以嘅話我覺得佢哋都接受咗電車，包括翻有一部分係已經係自己買咗電車噶啦。所以我都有同佢哋諮詢過，問翻佢哋嘅意見，覺得嗰個駕駛體驗係點樣嘅。佢哋俾到我嘅感覺就係特斯拉個操控非常之勁，會比油車40-50萬甚至仲要高嘅，個操控感都仲要好啊！咁呢樣嘢有啲吸引噶啦，所以我就深入去了解一下。然之後佢哋又講，個音響都幾 OK 嘅，其實音響都可以啊，咁啊即係一路一路咁去研究啦，一路一路咁去睇翻佢哋嘅數據啦，咁。即係呢啲都係由原先嘅車主去提供翻俾我噶嘛，咁我覺得呢啲數據嘅話係真實，係可信嘅。咁然之後嘅話 Mandy 又上一次邀請我去同佢一齊試架車啦，試咗，咁我覺得哇真係喎，因為我比較少揸電車嘅，好少揸電車嘅，即係巔峰我嘅認知啊，我會覺得哇真係好勁，我20零萬，咁好似 Mandy 今日買嘅呢架 Model Y 係263500，263500係啦，全國統一價，然後首期8萬，其餘5年免息月供啊，係啦，呢個吸引，只需要俾8萬，其餘月供仲要係免息咁樣。我當時試呢架車，我都同個 sales 講咧，我話我一係就買，一係就唔買，因為我份保險車嘅保險7月份就到期，7月4號好快噶啦。我話你哋架車如果我而家買，幾時俾得到俾我啊？咁樣我冇諗到個速度快成咁樣嘅，我自己都有少少措手不及啊。我都冇諗到啊，即係都好多謝 Mandy 對我嘅信任啊。買樓嗰陣時又係啊，我同佢提過應該2次吧，係，然之後即時覆取噶啦。買車嘅話應該都係提過2到3次啦。
即係一開始阿 Mandy 又話齋，等層樓收咗先，係收咗裝翻個充電樁，咁啊唔使煩啦。咁即係後邊有一次提咗佢又，哇！直接拍完攝嘅話就直接去試駕噶啦。哇！好多謝你嘅信任啊！買樓買車都係跟翻，即係都聽翻我嘅意見。係，畢竟你帶我入行嘅。跟住就我係嗰日試特斯拉，我都同佢講，我話從來冇揸過電車，然後第一次接觸電車，跟住佢都完全放心，佢由頭到尾試駕係完全我一個人駕駛嘅。佢話冇問題噶，我喺隔籬同你講就得噶啦。咁樣一坐上去嘅時候，發現咧，哇，同揸油車嗰個感覺比起身，特斯拉係舒服好多噶。係啦，呢樣嘢係吸引到我，當其時我就想買噶啦。不過我都係問翻阿峰嘅意見先，因為我覺得你有朋友即係做呢方面啊嘛，咁同埋咧，你本身對車嘅了解咧，通常男士咧比女士對車嘅了解係多好多嘅咁樣，係啊，所以就咁樣啦。綜合咁多以上嘅原因就係，好快速度咁買咗特斯拉，由落訂到買到攞到車6日時間，1個星期唔到啊，係幾咁快嘅速度，係啊，好誇張，連我哋公司同事都唔知我買車，即係我諗住開到翻去俾佢哋一個驚喜啊！係啊，哇，真係中山同埋深圳嘅距離咧係好近嘅，就都令我哋喺呢度都覺得哇，呢個時代嘅發展啦，真係好有魅力啊！同埋我自己唔想俾時代拋棄啦，點解要換車？就係一路都開住傳統嘅車，咁係咪都要試下呢種大勢所趨嘅產品咧？咁樣咁，所以我就揀大品牌特斯拉啦。係咁啊，接落嚟咧，如果我開呢部車一段時間之後咧，大家都可以期待下我揸呢部車嘅一個駕駛體驗。咁我期待我哋之後再繼續分享下。咁亦都再次多謝阿峰啦，係啦，兼司機啦，係啊。係啦，咁啊揸翻去公司啦，咁樣係咁。多謝你先係啊，多謝你，我先至有機會去試到特斯拉。講呢啲，好多謝晒大家收睇我哋呢條影片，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拜拜。